我支筆咧唔係好多水嘅，得唔得？因為我想佢落到好多飛白，好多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五種水彩基本筆法一。第一，平滑直線啊，好，十下支筆，染滿顏色。記住嗰啲筆毛要吸滿啲顏色同埋水分嘅。好，嗱，我哋支筆咧揸中間呢個位，90度直角就係咁樣。我哋打斜少少，大約45度角，條線係拉出嚟嘅。好，掂住畫紙，然後拉條線，拖地拖咁樣出嚟。留意控制嗰個速度要平滑嘅，出到嚟就可以有一條靚仔嘅平滑直線，就係咁簡單。記住唔好太快或者太慢嗰個移動支畫筆。第二，側面直線。好，頭先咧我哋差唔多係用中間嘅筆嘅位置，我哋今次咧就用畫筆嘅打側，我哋叫做側鋒啊。咁亦都係染滿顏色先啦。OK， 亦都係一樣係咁樣掂住畫紙，然後係拖出嚟嘅嗰條線。留意支筆喐動嘅速度。嗱，去到後邊咧，我啲顏色冇乜啦嘛，所以有少少飛白嘅出現，你即刻再落就可以補救到㗎啦。OK， 就係咁簡單，我條粗啲嘅側鋒線條啦。第三，交錯筆觸。好，我染滿顏色啦，支筆用一啲唔同方向嘅筆觸，短嘅，但係咧我係連接住一氣呵成咁樣畫嘅。多數咧，我支筆唔再點第二次水，咁會容易啲有一個平均嘅顏色啦。咁如果你想點顏色點水咧，你要快少少去做。等佢係濕潤嘅時候，中橫交錯嘅幾個筆觸就會互相融合，成為一個咁樣嘅不規則嘅筆觸，好似啲草啊嗰啲咁樣色。OK， 望唔望到啲水彩係連成咗嘅咁多個唔同嘅筆觸。第四，粗糙交錯筆觸，好似頭先嘅嗰個 version， 不過咧我要佢粗糙啲出嚟嘅感覺啦。初頭咧，呢一筆咧就多啲水，係咪？我捽散少少支畫筆，等佢有少少分開。記住唔可以太多水嘅，如果唔係咧，又會好似變咗第三招咁樣嘅。嗱，OK， 而家我少少粗糙嘅筆觸，因為我唔想佢吸咁多水啊，所以咧支筆乾少少之餘，我喐嘅速度就快啲，等嗰張紙咧索唔切我嗰啲顏色水分，就會變成一個粗糙啲嘅白滿。但係記住，成個中橫交錯筆觸係互相連接住，成為一個 area 嘅。第五，飛白交錯筆觸。好，我去第五個辦法咧，就係將頭先嘅更加粗糙版。嗱，我支筆咧唔係好多水嘅，得唔得？因為我想佢落到好多飛白，好多好 rough 嘅 texture 出咗嚟。咁你話喂，咁我咪上唔到顏色？你只要重複咁樣好似半刷半印嘅方法咧，就會得到呢一種嘅筆觸。有時我哋畫水面嘅反光啊，或者係一啲沙沙石石嗰啲感覺咧，就用呢種筆觸。支筆係乾嘅，咁亦都係用嗰啲毛咧，用羊毛、馬毛嗰啲就比較適合啲。嗱，我再加多一次顏色俾大家睇下，都唔係吸咁多嘅啫。然後又係咁樣印上去嘅，其實係不斷重疊，跟住頭先瑣碎筆觸就會連成㗎啦，就係咁樣起晒沙嘅感覺。OK， 非常簡單。好，希望呢5種水彩筆觸嘅畫法咧會幫到大家。我有 Part 2嘅，下個禮拜就會出，請留意。有咩想講請喺下邊留言，所有睇住唔得 enjoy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做馬式。今日想講嘅係
Google Meet 照片風景掃描課程啊，好，新一期嘅 Google Meet 課程又嚟啦。今次嘅題目就係照片風景掃描，咁我哋睇下嗰啲日期詳情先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咧？醒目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攞，記住攞個1去度啦。我又攞貓咪額頭同嗰個耳朵窿。呢啲咧就係上過我堂嘅同學嘅作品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今期咧就係照片風景掃描，咁講明掃描咧，亦都係最簡單嘅材料就得㗎啦。2B 筆、白紙同埋擦膠。咁個題材咧就係3張風景畫，一如以往啦。6堂裏邊我哋畫3張，即係2堂1張。咁嗰個照片風景掃描有咩特別咧？就係我收到好多fans 嘅來信咧，就話想學咧點樣喺用一張照片，譬如你去到一個旅行嗰度影嗰啲相，或者自己上網見到有啲圖片咧，你想係相嚟嘅，但係相同掃描係唔同噶嘛，同張畫唔同噶嘛。以往咧我教嘅班咧，大家都係用一啲以前嘅名畫，咁嗰張本身就係畫嚟㗎啦嘛。咁你用張畫去抄一張，變成一張掃描，或者變成一啲任何媒體咧，相對地好似感覺上容易啲，因為有筆觸有成有得抄嘛。咁如果照片方面我哋要點樣取捨，點樣做呢？咁今堂嘅課程呢，就係特別係為呢樣嘢而設嘅。咁我揀咗3張好靚，亦都呢好容易起手嘅風景嘅照片嚟做。咁第一個呢，就係富士山。咁第一堂富士山我俾大家就係 warm 下啦。咁亦都係嗰個會教大家點樣量度嗰個比例啦。咁樣咧，同埋教大家用一支2B筆點可以做到有幾個 layer 咧？排線係點樣排咧？無論係嗰個山嘅層次同埋天上邊咧，有好多細微雲嘅層次，究竟係點樣用一支2B筆同埋擦膠我哋就可以表達出嚟咧？咁第一堂我哋就係 warm up 嘅，我哋好容易會學到噶啦。第2堂咧，我就將成個格調轉晒啦。我用嗰個煙雨迷蒙嘅樹林景，再教大家。咁樣就裏邊咧有好多不同嘅層次，包括煙霧彌漫嘅層次，裏邊嘅光影啦，下邊嘅嗰啲矮嘅草叢嘅光影啦，同埋實嘅樹幹，咁有淺有深，有前有後，有粗有幼。咁點可以畫到有呢個 layer， 但係我哋又唔會令到嗰張掃描好污糟咧。咁呢度重點係教呢度，同埋眼似好複雜嘅掃描嘅底嘅照片，譬如呢個圖咧有好鬼多棵樹咁啊，有多數我哋畫下就會迷失咗。咁喺構圖方面，我哋要注意啲乜嘢咧？咁喺呢一堂我係會教大家嘅。好，最後咧我就嚟一張咧瀑布啦嚇，咁有啲朋友咧中意瀑布咁樣，我用個打直嘅倒嘅，咁樣就同之前嗰兩個唔同啦。呢個咧仲更加深入咧，上邊咧你見到咧有啲樹葉啊，有啲青苔啊嗰啲咁嘅嘢咧，好亂嘅嚇。第一二個咧，即係話第一個嗰個富士山，第二個嗰個樹林咧，都好似可以數到係嘛？當我哋咧面對緊想畫一啲嘢咧，尤其是大自然嘅風景，我哋數唔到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嘅一堆嘅樹啊咁啊，佢又有嘅喎，又唔知從何而起喎，係嘛？咁究竟應該點樣去做咧？咁呢堂咧最主要就係教依樣。第二就係話點樣去表達到嗰個中間個瀑布嗰個光個感覺咧，個水嘅點表達咧？
好，以上就係為期6堂3張畫嘅課程內容啦。咁就好適合任何程度嘅朋友嘅，無論係新學嘅、未學過嘅或者舊嘅同學，想自己有時影嗰啲相，將佢放咗掃描，最簡單嘅啦，但係唔識放。咁我哋今堂我哋就係呢個 Google Meet 第一次係用照片做嗰個 source， 就唔係用咗名畫。咁就希望亦都係開一啲新嘅 topic， 大家可以學到啲新嘅技巧，好嘛？好，咁就報名咧嗰個 link 咧，我擺咗去 description 嗰度 pin at the top 噶啦，大家撳落去就可以撳到。如果唔係，再去我哋嘅全文畫室嘅 Facebook 裏邊，亦都有相關嘅資料，好嗎？期望喺嗰個 Google Meet 嗰度見到大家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點點點.com，拜拜。